佢冇可能睇完你嗰個單位就直接俾錢你嘅，冇咁戇居啲客戶。係，佢一定會同你磨豆腐嘅。我哋帶過所有嘅客戶，佢冇可能第一次出價就即刻買你個單位。今日終於抽到時間去拍一期珠海市區學區房御景國際，行出嚟咧就係珠海嘅城市主幹道梅華西路，對面就係市公安局。往東面走多幾百米就係珠海市一中同埋香山湖公園，西面幾百米就係呢個山姆會園。大家都話喺珠海買樓會蝕錢，今日就拍一期唔會蝕錢嘅樓盤俾你睇。係，hello， 你好，帶個咪先。哦，好啊。使唔使夾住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使唔使換鞋？哦，唔使。OK。呢個積有幾大？你個積176方。176個方，幾多間房？幾多個房啊？5個房。5個房。跟住咧，呢個咧係一個保姆房嚟嘅。佢原本咧係一個入戶花園嚟嘅，跟住我改造成即係屋企人啦，改造成一個保姆房咁樣咯。即係保姆房，佢係獨立於玄關側嘅，就可以做到呢個主顧分離。係啊，咁會比較可以兼顧到呢個業主呢個私密性。我冇錯，係。100幾多個方？176。係啊，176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咧係有即係做到2個陽台嘅咯。南北對流嘅。呢邊係南，呢邊係北。係可以睇下㗎。我哋嗰啲視野都好靚㗎。即係其實當其時呢個係騎樓嚟嘅，佢就相當於係剝咗呢扇趟門，外推咗出去，增加成個客廳呢個空間利用率。跟住咧上面租咗個陽光房，外推咗出去，做咗個茶室呢個空間。係啊。去滿足家庭成員呢種多元化呢種需求。係啊，因為我爸爸中意飲茶啊嘛，所以就做咗個陽光房飲茶咯。你係幾時買翻嚟？12年。12年。其實如果係12年嘅話咧，你可以做到一個雙層玻璃嘅話咧，係比較超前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如果關翻埋嘅情況之下，佢可以完美隔離翻呢個噪音，因為你係中間流動，兩邊都冇遮擋嘅情況之下嘅話，你關翻埋個窗，完全冇噪音。咁樓下呢個咧就係上涌幼兒園，包埋呢邊可以睇到呢個小區中庭呢個泳池，係雙泳池，小朋友嘅同大人嘅。係啊。咁呢個咧係中央空調定係風管機嚟嘅？風管機。風管機。係。風管機咧，佢相對於中央空調嚟講嘅話咧，佢送風更加柔和，更加慳電。冇錯啊，所以先會選擇風管機咯，唔會選擇中央空調咯。中央空調會比較食電咯。其實點解我哋一直話個飯廳個空間一定要夠大咧？因為我哋中國人就中意呢種圓台、天圓地方嘅傳統啊嘛。而且佢動線係 OK 嘅，即係你10幾年前嘅戶型相對依家嚟比嘅話，佢其實係冇咩迭代嘅。廚房一出嚟就係飯廳。冇錯。係啊。我哋廚房都係好長嘅，而且預留咗個冰箱位咯。以前好少。係啊，你176你可以做到咁大個客廳，同埋咧佢嗰個廚房可以保證呢個咁大個 size 嘅情況之下咧，係比較難得嘅。喺10幾年前嚟講。係㗎，所以嘅話呢套樓真係好靚㗎，而且佢嘅係贈送面積又多。不過呢度係做咗單層玻璃喎，佢北面就係。係啊，呢邊嘅話咧係當時買嘅時候開發商跟嘅標配嘅。嗱，我哋往北面走咧。我哋從北門出去咧，如果往西面走幾百米就係山姆會園；如果往南門出去咧，往幾百米就係上涌市場；如果再從北門出去咧，往東面走幾百米就係呢個市公安局、市一中。再左轉埋，去到1公里左右就去到呢個香山湖公園。同時咧，我比較中意就係佢呢個陽台，真係可以同依家嘅第4代住宅相比嘅喎。都冇咁大吧？我哋之前睇過。之前。華發珠海灣呢啲陽台都唔夠呢度大，係真係唔夠呢度大，而且佢呢度係同樣都係做埋個陽光房，外推咗出去。係㗎。因為佢係完全冇晒呢個橫梁嘅情況之下咧，佢陽光一折射入嚟咧，可以形成一個雙向呢個完全對流，即係個陽光完全可以折射到呢個客廳。係啊，而且而家好通風，可以感受到㗎。夏天咧係唔使開空調嘅，冬天咧呢個係實在係冬暖夏涼咯，屬於係。真係好寫風呢度。係啊。可以睇下我哋而家呢個係一個廁所嚟嘅，咁我哋廁所都好大嘅咯。可以俾翻個鏡頭先個洗手間。咁呢邊咧係一間5間房，係5間房，呢間房南面嘅。係咪書香門第啊？佢呢邊咧係主人房。主人房。係。先睇主人房先得唔得？可以啊。套房。係套房。嗱，呢邊係朝東向嘅寶光窗，同埋咧佢喺10幾年前已經做咗3段式呢種趟門。你可以拉開窗簾睇下，感受嗰個採光嘅。呢度可以睇到明珠站。
睇到我哋行路過去都係5你可以俾到分鐘嘅咋，明珠站。直線距離係300米。係啊，咁呢邊咧北向，係相當於你係1、2、3、4面朝北向，3面朝南向。一間客房。不過其實如果你朝北面咧，因為你係挨住呢個梅華西路啊嘛，呢條主幹道正常情況之下咧，佢呢個噪音源咧係非線性嘅。你越高樓層，噪音越大聲。反而呢間房嘅話咧，你喺上落班高峰期咧，呢間房係一定會有噪音。少少咯，會有少少，但係唔會好大咯。嗯。畢竟我哋嘅位置喺中間位啊嘛。咁呢個一間套房。係佢176個方係嘛？係啊。176個方，每間房都可以兼容到咁大嘅 size， 而且冇壓縮佢呢個飯廳同埋客廳呢個空間係比較難得嘅。你哋176個方，依家物業費幾錢啊200,000。2個8。係。2個8，當時買翻嚟幾錢咧280萬左右。 280萬左右，咁我哋落樓傾啦。哦，好啊，我見3先啦我。OK， 其實咧，我一直都認為咧，新香洲呢個地段係 OK 嘅，行政、教育、文化中心係啊。呢個地段點解住下會諗住放翻出嚟咧？我哋買到樓喺嗰個十字門，我哋要置換係。置換十字門邊個盤啊？中海環宇天下。中海環宇天下，又係買翻學區啊？唔係學區嚟嘅。就係改善。係啊。21年嘅總價地王有眼光，但係十字門環宇天下咧，佢係十字門中學同埋呢個十字門小學。十字門中學咧係珠海一中嘅附屬中學，十字門小學咧係榕虹嘅聯盟學校。呢度嘅學區會比9中17小要優秀少少。依家想放幾錢？500萬左右咯。500萬左右，你500萬左右圍到嘅單價可能有啲高，相當於係28,400。上個月嘅成交均價嘅話咧係24,600。我相信咧，你哋放呢個盤出嚟咧，一定有中介聯繫過你哋，或者你哋主動去揾個中介。有揾過。佢哋應該會同你報個價錢嘅。係啊，因為你呢度嘅話兩個優勢，9中17小，珠海排行第6呢個教育黑馬，同埋咧呢度係樓王單位，前後都唔挨馬路，比較安靜少少，呢個係你哋嘅優勢。另外咧，你哋嘅缺點其實都好明顯，樓齡上咗嚟。第二個咧就係你哋嘅面積有啲大，總價有啲高，所以如果你放翻呢個成交均價嘅情況之下，都唔係好現實。其實買家上翻嚟你去到成500萬呢個單價嘅話咧，我可能都會更加傾向於呢個十字門。包括你哋行去買翻個環宇天下都係一樣嘅。如果你唔係買翻前面嗰啲洋房單位嘅情況之下，我買後面嗰啲地塊或者啲高層嘅情況之下咧，289一樣有。咁其實咧即係平啲都可以，但係你咩價錢可以出得去咧？咩價位可以？如果係我報價嘅情況之下咧，我會報一個比呢個上個月成交均價要低翻少少，因為你面積大咗啊嘛。即係22,000呢個價呢個價咯，387萬。哇，有乜可能啊？仲賣唔到咯咁嘅價。呢個係視乎你哋係咪真係想放嘅啫，因為你單位大咗。我哋真係想放，但係呢個價錢實在唔得吧？屋企人唔接受咯。即係就算我 OK，爸爸媽媽都唔 OK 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其實買家佢上到嚟睇完你個單位之後咧，佢依然會按照呢個價格幅度去同你還價嘅。唔使講啦，你幫我拉高啲啦，好嘛？我哋拉高啲冇問題，但係買家佢一樣上嚟睇完你個單位，照樣同你磨豆腐嘅啫。我知道，但係你呢個價錢真係唔得咯，一幫我掛450萬，真係突㗎啦，冇得再咩㗎啦，係啊。450。好大讓步，仲要同屋企人商量添。相對係25,500。其實25,500嘅話咧，已經係高過你上個月呢個成交均價㗎啦。呢個小區賣嘅話，其實業主群都有講過嘅，都冇幾個係賣嘅。呢個小區住起身好舒服嘅。我知道。呢度嘅地點足夠核心，配套都足夠完善。但係如果你真係相比佢哋上個月呢啲細單位成交均價，因為你單位大咗，你嘅單價一定要比細單位呢邊低翻少少先合理嘅。我知道。係啊。反而你而家，我幫你掛上去個數字係冇問題啊，但係我嘅建議就係你要喺呢個24,600呢個成交均價下浮翻少少，我哋幫你掛出去。但係咧，我嘅建議咧就係，如果有個買家過嚟睇啱你個單位嘅情況之下，佢還價嘅情況之下係你嘅接受範圍之內，我建議就係你哋接受翻呢個，即係可以珍惜翻第一個買家。可以㗎，你就到時幫我約客咯，睇下幫我揾有冇客買咯。你咁樣，我幫你24,000幫你掛出去先。24,000即係幾多啊？24,422萬，唔使掛啦，422萬，你幫我掛450萬啦。我幫你掛450萬係一個數字嚟㗎咋，真係一個數字，係冇意義嘅問題。客戶咧，佢一定會上網抄翻呢個成交均價嘅，甚至乎就算佢唔上網抄都好，一定有中介同佢講翻意境國際上個月或者近期成交呢個價錢，佢一定會同佢講翻嘅。佢冇可能睇完你嗰個單位就直接俾錢你嘅，冇咁戇居啲客戶。係，佢一定會同你磨豆腐嘅。我哋帶過所有嘅客戶，佢冇可能第一次出價就即刻買呢個單位。
一定會同你講翻呢個價。咁樣啦，唔使講噶啦，你幫我掛450萬啦，好嘛？即係跟住我仲要同屋企人講噶喎，我可以商量噶喎。係，我明白，我可以幫你掛呢個數字，但係客戶佢睇完之後，佢同你還價，我希望你哋珍惜第一個買家，OK 嘛？可以噶，到時 OK 嘛叫屋企人一齊咯。OK，咁我哋尊重你嘅決定咯，就幫你掛住呢個450萬呢個總價咯，好嘛？係啊，最好啦。OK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你，輝哥。